咁今次個演出咧就叫做《暴風雨》啦，咁係我哋卓劇場藝術會同埋香港呢一個叫做眾聲喧嘩嘅劇團咧聯合創作製作出嚟嘅，係一個幾劇場性嘅演出嚟嘅，咁同埋咧係一個用而家當代嘅眼光啦，去睇翻一個經典文本嘅一個再創作嚟嘅。今次咧好開心啦，可以再次邀請到眾聲喧嘩同我哋一齊合作啦。因為眾聲喧嘩嘅作品咧好多時都係比較劇場性一啲，同埋咧佢哋敘事嘅方式咧係好特別嘅。咁所以希望今次透過我哋兩個團嘅合作咧，可以帶到一啲喺澳門比較少睇得到嘅一啲劇場嘅經歷俾到澳門嘅觀眾嘅。咁今次我哋做暴風雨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唔係直接做，同埋我哋唔係做一個好完整版本莎士比亞嘅暴風雨嘅。咁但係反而咧，今次咧個諗法係將莎士比亞嘅啲文字或者佢個劇本解構啦。咁啊，重要嘅係我哋今時今日再睇呢個莎士比亞暴風雨嘅時候，嗰個暴風雨文本對今日呢個世界仲有咩意義呢？又或者我哋今日仲可以點樣去閱讀呢個莎士比亞嘅文字呢？暴風雨原本個文字比較似係一個載體，比較似係一個引發點，而我哋最終想同觀眾一齊行嘅係我哋分享我哋對呢個世界嘅一啲睇法咯。我自己覺得今次作為演員去參與《暴風雨》呢個製作咧，係好刺激同埋好吸引嘅。佢嘅人物好豐富啦，好精彩啦。咁我哋今次得兩個演員，其實到底點樣去進入佢哋當其時嘅一啲內心嘅世界，或者佢哋關注嘅嘢？而其實我哋同時間亦都係創作咗兩個係原創嘅角色啦，去同佢哋嘅呢啲情節對話咧，呢人物嘅對話咧，我覺得接近佢哋嘅過程係好吸引嘅。咁去演佢哋嘅時候，自己嘅轉換都要好明確咁樣掌握得到嘅。仲有一樣我自己覺得今次嗰個演出好特別嘅地方，作為演員係佢既會演一啲原創裡面嘅一啲片段啦，一啲改編嘅片段啦，亦都有我哋自己去加落去一啲回應嘅一啲片段。咁呢種跳出跳入嘅時候，我覺得裡面嗰個挑戰同埋嗰一個感受係好濃烈嘅。暴風雨呢個演出咧就會喺3月嘅20至到24號啦，喺澳門文化中心嘅黑盒2號劇場嗰度上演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都歡迎去買飛入場支持我哋呢個演出㗎。多謝晒。